Hello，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套我最近睇緊一套文藝片啦，咁佢叫做《Silent Friend》寂靜的朋友，相信大家好多都聽過啦。咁究竟係講啲咩呢？就係我哋嘅影帝梁朝偉呢，咁佢拍咗一套靈性嘅電影，我都好開心。佢同呢個德國嘅電影、歐洲嘅電影去合作啦，去拍呢一套文藝片。咁其實講緊啲咩呢？其實就係佢唔係科幻片嚟嘅，咁佢係探討緊呢人同埋大自然嘅連結。就係講緊一啲靈性同埋哲學有關嘅深度電影。咁其實個故事主軸係講啲咩？咁佢就首先咧，呢一套電影咧就係以德國大學植物園嘅一棵古老銀杏樹為主軸嘅觀察者，跨越100年3個好經典嘅時代，包括係舊傳統嘅時代啦，啱啱開始有電啦，但係仲係維持於一個古代嘅形式去結構啦，去生活啦。咁跟住仲有嬉皮士嘅文化啦，同埋現代嘅科技時代嘅。咁佢其實就係講述緊一啲物種之間嘅一啲溝通上面嘅表達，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有唔同嘅 communication，包括其實成個大自然，我哋都其實係同佢哋或者佢哋同我哋都係 communicate 緊，但係個語言係唔一樣，所以我哋喺度探索緊呢一樣嘢嘅。相對於同時咧，佢仲講緊咧3個時代裡面咧男女唔同相處，同埋一啲文化級別啊、階級啊、一啲觀念啊等等，去俾我哋去思考現代嘅生活模式嘅。咁其實最後咧咁多嘅一啲探究裏面咧，其實係讓我哋學習點樣人同大自然去揾到平衡啦，人與人之間、男與女唔同嘅物種，我哋唔同嘅種族之間點樣去揾到一個共和 equilibrium 嘅 balance 啦。咁同埋加上咧，我哋用唔同嘅形式去探究生命嘅意義喺裡面嘅。咁其實咧，呢套藝術電影咧好特別，佢故事咧其實冇結局嘅。就如好似我哋嗰棵銀杏樹裡面咁樣，佢其實幾百年咧都係一直生存落去，去繼續觀察我哋人類嘅變化啦。所以佢就係冇一個結局，去等我哋自己去探索。等於我哋人都仲未有一個我哋所謂嘅結局喺裡面嘅。我哋每個人喺唔同嘅時代都不斷穿梭緊啦、轉換緊啦、transform 緊嘅時候。跟住我哋仲有少少一個但係最後咧有個結尾咧有個好 powerful 嘅 highlight，就係我哋嘅影帝咧喺最後咧去用全裸去表達對於生命嘅感嘆。所以呢樣嘢咧係好 interesting 嘅，裡面我都想分享一個觀點，我自己係好中意，都好推介大家去睇啦。係啦，咁其中一個觀點就係梁朝偉喺呢套電影裏面咧，佢作為一個神經科學家咧，咁佢就話其實咧發現咗咧嬰兒嘅腦電波咧，當佢哋面對一啲新奇嘅事物嘅時候咧，大腦活躍嘅程度咧係極高嘅。係好 hyper 嘅一個狀態啊！我想玩唔同嘅嘢啊，睇唔同嘅嘢，探索唔同嘅嘢。咁發現咧，原來呢一種 frequency 咧，係同我哋大人成人服用咗致幻嘅藥物之後咧，好 high 嘅狀態咧，係非常之相似過。咁所以其實我哋就係講緊原來所有 BB 咧喺對一啲事物好好奇啊，想探索嘅時候咧，都係喺一個好 hyper 嘅狀態裡面。呢一個之前都同佛學我閱讀到嘅一個論點都好有resonant 啊，或者係我自己本身觀察成個人類嘅一個變化嘅時候，我自己都得到一個好相似嘅 conclusion，就係講緊咧，其實我哋終其一生咧，最後咧我哋探究生命唔同嘅嘢之後咧，其實都係追尋我哋點樣翻去一個小朋友嘅狀態，一個 BB 仔嘅狀態，讓我哋嘅好奇心去打開對於生命嘅體驗，就好似一道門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其實每個人都最後係學習點樣變翻小朋友，意思係咩啊？我哋成日講緊靈性裡面一個內在小孩嘅觀點啦，就係講緊我哋其實內在小孩係啲咩咧？係我哋細個版本嘅自己係嘅，但係咧更加深層嘅意義咧係講緊我哋嘅靈魂狀態，想揾翻我哋靈魂最初出世嗰種狀態係點樣嘅咧？好多朋友或者客人都會問。其實係乜嘢？我唔知我究竟係咩狀態喎？咁我個靈魂最初係點樣？就係等我哋喺呢一段生命嘅時間，經歷咗唔同嘅文化啦、社會嘅洗禮啦、家庭嘅洗禮之後咧，我哋最後點樣揾翻真正嘅自己？所以呢一個其實我自己感嘆啦，喺呢一套戲裡面我睇到呢一個隱喻，我係好開心，亦都好 grateful。
有呢一套電影而大眾去睇佢，同埋宣傳，去得到一個 mass media 嘅 connection 喺裏面。好啦，咁跟住我哋翻返去植物咯喎，咁其實咧植物雖然唔係用言語嘅表達啦，套戲有講好多咧，其實我哋用好多唔同嘅方式去探測植物嘅時候，佢哋都一直其實同我哋 communicate 緊嘅，係啦。咁裡面嗰個女主角都有講話啊，我好似冇着衫咁喎，即係好似經常佢哋都喺度觀察我咁，監察緊我做嘅一舉一動，但係佢只不過冇講出嚟。所以呢套戲我想唔好咁多 spoiler 俾大家斟酌一下。咁但係咧，雖然佢哋冇用言語嘅表達咧，喺我慢慢學習靈性啊、meditation 啊、慢慢啟悟學習阿卡西記錄嘅時間咧，我會慢慢發覺咧，同植物溝通咧係一件非常之有趣嘅事。透過 Akashic Records 咧，我慢慢去開啟唔同呢個宇宙啦，同植物嘅 connection。所以咧，我發覺佢哋其實都用一啲唔同嘅形式頻率咧，其實都想同我哋溝通嘅。譬如我哋屋企開始養嘅唔同嘅植物啦，或者係甚至乎大自然啊、唔同樹木啊、成個氛圍啊、樹林裡面嘅一個 connection 咧，其實簡單嚟講，我透過 Akashic Records 去 connect 大自然嘅時候咧，基本上咧，每個植物都有唔同嘅性格㗎。譬如我初其實好驚，細個嘅時候好驚養植物嘅，因為我好驚佢哋死或者係死咗喺我手上。咁但係我覺得同植物相處都係一個過程啦。咁所以咧，我都會學習去養佢哋啦。同埋我喺成日都經常去公園嘅時候啊，或者我種植物嘅時候，我係得到好多大自然嘅感悟，咁都想分享俾大家聽。咁其實另外一樣嘢，其實最主要一樣嘢，譬如我慢慢開始養唔同嘅植物，我發覺佢哋唔同嘅 character 啦、性格啦，原來有啲植物係中意好活潑嘅，有啲植物咧好中意靜嘅，係啦，唔中意講嘢嘅，所以好活潑嘅咧，佢會同我哋，其實基本上都會同我溝通咧，佢哋點樣適合生活喺同我一齊合作嘅空間裡面啊。譬如原來中意朝頭早嘅陽光嘅有啲植物，譬如我棵觀音竹。咁佢咧越嚟越大啦，生得咁，跟住佢話我聽要幾多水先夠啦？佢中意一個點樣嘅環境啦？原來佢哋咧唔中意喺我食飯嘅時候出現，即係譬如佢唔中意擺飯台，因為飯台都有好多我哋平時食嘅蔬菜啊，或者係佢哋已經係叫做死去嘅狀態啦。咁所以佢哋都唔係好中意，咁我都會避忌，我都會去 respect 佢哋。咁所以都好開心，屋企咧有好多棵植物咧，咁我知道佢哋知道點樣同我哋溝通，佢哋想去邊個方位啊，曬太陽啦，淋水啊，淋幾多啊，佢哋開唔開心啊，中唔中意同其他植物相處，慢慢我都好開心，俾到一個更好嘅環境，佢哋更加清楚佢哋，所以而家屋企嗰啲植物咧都養得好好，全部都好健康啦，好成長啦。係啦，咁所以或者係當我行到大自然嘅時候咧，有時候大自然都俾好多課堂我去學習，去了解生命嘅意義喺裡面。呢度我想講一個故事。之前咧我去梧桐寨啦，咁嗰陣時咧嗰度咪有個瀑布嘅，咁瀑布咧其實附近有好多花草樹木啦，咁其中咧我行下嘅時候咧，見到一棵植物裡面咧，個葉咧係爛咗一忽嘅，穿咗個窿。咁我見到嘅時候，其實我都會好唔開心啦。望住呢一棵植物，我諗嘅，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咪唔靚咯。咁呢個就係我哋人類嘅意願觀點。咁跟住我望住呢棵嘢嘅時候，突然間佢同我傾偈喎，即係佢俾一啲故事我，因為我同佢講咁你咪唔靚咯咁樣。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其實生命咧係有起有落嘅，有起有跌嘅。佢話其實我呢棵葉呢一刻。佢雖然係爛咗，咁佢話佢亦都會慢慢脫落，然之後會生長一棵全新嘅葉出嚟，亦都會係靚去絕狀。咁其實植物喺呢個世界，或者好似所有生命裡面嘅每一樣嘢都係，佢唔會永遠都係同一個狀態嘅，係不斷變動嘅，不斷變遷嘅。佢教識我，所以無需要太過着重於自己嘅外表啦。即係譬如有時候佢都講話就好似我哋人類咁塊面生咗粒瘡，咁呢一刻雖然唔靚，但係我哋睇落唔靚啦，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完美嘅展現一面。佢話俾我哋聽，可能皮膚狀態有啲咩需要改善啊，點解會有呢一粒瘡啊？但係其實最後我哋醫治改善咗之後咧，我哋個皮膚仍然可以變翻冇暗瘡嘅狀態、完好嘅狀態、皮膚靚嘅狀態。咁所以咧，我喺嗰塊葉裡面，我又突然間
我 get 到好多故事喎，原來我哋唔需要太過介懷自己嘅外表。佢有時肥，有時腫，有時唔好睇，係嘅會 concern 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識得調節咧，其實佢會 bring back to balance。所以我哋點樣去認識自己身體多啲咧？認識自己健康，認識自己 circulation，認識自己嘅 balance 更多。因為始終每個人嘅身體結構咧嘅做法都唔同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學識呢一個揾到自己嘅 balance 咧？呢個先至係最重要。係啦，咁所以翻嚟到電影，我都好值得、好推介大家去睇呢套戲啦。我自己都好喜歡。係啦，yeah。咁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啦，下次再見，拜拜。